早晨，今日我會做翻3個禮拜前嘅一個 HYROX simulation，咁就有6個 station。咁上次係我第一次練 HYROX 啦，咁我嘅目的都係 test 下呢個運動嘅啫。咁今次既然已經試過啦，我就會大膽啲嘅，咁就期望出8-9成嘅力去完成晒6個 station、6個1K 嘅跑步。咁希望個時間係55分。好攰，做咗4個 station 就冇力啦。唔緊要，今晚再跑到8K， 補返數。Hello。依家 jogging 輕咗我6K 算啦，因為其實都有啲攰。今次 jogging 其實一方面係補翻朝頭早嗰個訓練不足，另一方面就係主要想去買個焗飯翻屋企做 dinner。今日嘅日落好多雲，不過好寧靜。放假嘅日落就係最靚嘅日落。依家去拎外賣。今日嘅晚餐同埋宵夜，其實都有唔少人問我點樣可以長期都 stay lean， 都有肉眼可見嘅腹肌。坦白咁同你講咧，飲食控制咧，某程度都需要嘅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最緊要嘅咧就係 active lifestyle。而 active lifestyle 背後 support 住呢個 lifestyle 嘅一個 core 咧，就係你要好熱愛運動咯。當你好熱愛運動嘅時候，你就會成日喐。當你成日喐嘅時候，你嘅 caloric expenditure 就會高，咁你就有好多嘅 buffer， 有好多嘅空間去食你想食嘅嘢啦。聽落好似係一啲廢話，鬼唔知喐得多啲就可以食多嘢咩？咁但係問題就係好多嘅都市病都係因為心血管嘅因素而去造成嘅，所以對我嚟講，運動唔係一個可以妥協嘅範疇。我覺得每一個人都一定要運動，一定要 stay active。咁既然都係一定要做嘢啦，點解唔逼自己去愛上佢呢？哪怕你唔係天生就中意運動。Exercise is medicine， 運動就係良藥。呢一個唔需要任何錢嘅 solution， 可以解決你生活好多嘅問題，好多嘅煩惱。咁點解唔去做呢？係咪先？唔講咁多，我要去食我嘅焗飯啦。今朝同個好耐冇見嘅大學同學做 gym， 今日同 Ken 哥食早餐，好耐冇見啦。多謝你。
發去食 lunch， 之後去 Lululemon 攞套衫。啱啱喺沙田嘅 Lululemon 翻嚟，咁好多謝 Sam 嘅邀請，咁就去咗轉 store visit 啦，咁仲送咗套衫俾我。咁本身淨係話送俾我嘅啫，咁但係咧，因為我帶埋女朋友去，佢哋好好人送埋一套衫俾我女朋友，多謝 Lululemon。咁咧我就攞咗一件 tank top 啦，同埋一條透氣有內膽嘅跑褲。咁本身諗住咧今日跑長課咧就可以着埋佢哋，順便試下佢哋啦。咁但係因為今日落雨啊，同埋咧天色好暗，咁拍出嚟嘅畫面都唔會好好睇。咁所以咧今日求其裝個8K 就算啦。咁啊等聽日好天啲啦，咁我就會着呢套衫跑翻轉12K， 睇下究竟着住呢套衫咧個感覺係如何。都幾大雨，同埋幾凍，嗱聲裝個6K 算啦。開錶，眼都擘唔大啊！3K， 掉頭，完全睇唔到嘢，眯埋眼望地下跑，但係另一種正啊！加油！點先可以 stay consistent？ 點樣先可以做到 identity change？ 唔係盲斑斑咁樣 stick 住個 plan， 而係有 plan A、B、C。狀態好嘅時候就做 plan A， 狀態一般就做 plan B， 狀態好差就做 plan C。因為冇人講狀態會100%， 你嘅狀態亦都會因為外在因素所影響。就好似今日咁，落大雨，本身諗住跑90分鐘，咁我咪轉做跑個6K 就算咯。你冇可能可以喺每一課訓練都做到完美嘅狀態，但係投俾你身份嘅嗰一票就唔可以缺席。完成6K， 爽啊！落雨唔想再淋啦，所以跑快咗5分內 pacing。有一課 stay consistent。好攰啊！但係都要起身試呢套衫。就着咗呢套衫咧，跑咗一課12K 嘅 long run 啦，咁都俾翻少少 feedback 先。咁呢件衫咧就好啱今日涼嘅天氣，同埋喺 indoor 無論係做 weight training 定係 high rocks 嘅 training 咧，我都覺得好適合嘅。同埋佢嗰個物料咧係唔會好易有臭味啦，咁就啱晒我今日跑完步之後咧去買外賣搭車咧都唔驚臭親隔離嗰個。但係如果係再遲啲比較熱啲濕啲嘅天氣咧，咁就如果跑長課咧，咁就要着翻件透氣少少嘅背心啦。咁之後就係呢條褲啦。咁呢條褲咧，我覺得都幾百搭嘅，好適合喺唔同嘅環境底下跑步，係啦，跑步為主嘅，因為佢呢個設計都比較透氣啦，同埋個 cutting 咧，如果你攞嚟做 gym 就會有少少奇怪咯。
係啦。咁佢個內膽咧又唔會好焗，咁就我覺得呢條褲咧攞嚟練習同埋比賽咧都係好適合嘅。咁今日就係咁多，我哋下條片見。